第19題咧就問你全球增溫啊 global warming 啊對高緯度地區 high latitude regions 有啲咩嘅 impact 影響呢？3個 option 啦，第一個咧就加速冰川融化 acceleration of glacier melting 係咪呢？咁全球暖化就自然會有呢個冰川融化啦，呢個都係常識嚟㗎啦。咁一咧大家都應該知係啱㗎啦。2. 增加地面反射率 increase in land surface albedo。 咁大家都知啦 land surface albedo 呢個反射率點樣決定呢？就係睇你有幾多冰川啦，你越多冰川呢，就越容易反射陽光翻出去大氣層。咁但係問題係啦，我哋而家講緊嘅係冰川減少喎，咁即係話啦，我哋嘅 land surface albedo 呢個嘅地面反射率呢係不增反降嘅喎，咁所以呢，二自然係錯嘅啦。3啦 shortening of frost-free period 啊，呢個縮短無霜期。咁大家咧 twist 一 twist 個字嘅啫，縮短無霜期，咪即係話會有更多嘅時間係有霜嘅咯。咁係咪啱呢？咁自然梗係錯㗎啦，全球增溫喎，點會有更加多嘅時間係有呢個雪霜嘅呢？咁所以3係錯嘅，2、3係錯，1啱嘅情況下呢，答案淨係得 A for apple 嘅啫。